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呢，就係水彩新手會遇到嘅7個常見嘅水彩錯誤啊！我哋容易啲買到呢，就係呢一種呢支裝嘅水彩顏色。咁好多人呢就會同 poster colour 混淆咗啦。咁你只要睇翻佢寫住水彩咁啊，冇問題。咁第二種見到呢，就係呢種呢固體嘅水彩顏色。建議大家買多啲固體嗰隻。就係個分別在於固體嘅顏色咧，你用幾多咧？你只係用咗上面嗰陣啫，而支裝咧你要擠晒出嚟嗰個份量，咁好多時候你會嘥咗嗰啲顏色㗎。水彩顏色咧就分兩個品質，一個就學生色，即係大家9成時候會買到嘅顏色，就好似上面嗰排啦。咁佢嘅特點就係平啦，咁但係同時間佢個水彩嗰個變化顏色鮮豔度同埋 layer 會少。而家試俾大家睇，上邊而家呢個係學生嘅。咁佢嗰個水彩變化淨係得咁多嘅啫。OK， 我試下邊 Artist 嗰度 ，Artist 係貴好多㗎嚇。咁但係你睇個顏色鮮豔好多。頭先所講嘅藝術家顏色咧，如果大家冇錢買咧，咁用普通嘅亦都唔係話唔得。不過喺紙方面咧，我就強烈同大家講咧，一定用水彩紙去做。嗱，上邊呢張普通10零蚊一本嘅啲畫紙，我上一集 layer 先。下邊嗰個咧就係水彩畫紙，我亦都用同一種顏色嚟上嘅 layer，俾大家睇下個分別啦。上邊嗰隻普通畫紙咧，我想推開佢咧，推開唔到顏色。下邊嗰個推得開，你睇到個分別啦。上邊嗰個顏色食死晒嘅，下邊嗰個咧，我再推開佢嘅時候咧，都仍然 OK 嘅顏色。OK， 我哋埋啲再睇下。普通畫紙承受唔到咁多水嘅，咁啊起晒魷魚炒晒啦，你張畫咧就係咁噶啦。OK， 下邊。水彩畫紙咧，就係因為佢夠厚身，所以咧佢係抵受得到，所以佢係冇事嘅。水彩畫咧，我哋成日咧會直接用水彩嗰個顏色去起稿，咁個唔好處就係話佢根本就會揦咗落嗰個水彩紙裏邊啦。咁你再想推開佢嗰陣時候咧，你係好困難嘅。嗱，你睇到我而家已經係用一個水彩紙去做，咁都做得唔好。如果你用普通學生紙咧，更加唔得。咁正確做法咧就話最簡單啦，你揾支鉛筆起咗個稿，知道自己想喺邊一個位置裏邊填個咩顏色，然後慢慢咁樣順住佢嗰個方向嚟填咧，咁就冇問題噶啦。呢一個咧又好似好簡單嘅問題，但係其實好多人都會犯，就係話水彩佢會好容易俾嗰個紙吸咗嗰個顏色，就算你用畫家嘅水彩紙都係會有咁嘅情況，不過佢會好好多啦。咁你填顏色嗰時咧，最中意就係東一忽西一忽，或者又要畫下嗰時又諗下。咁水彩同油畫最大唔同嘅分別就係佢唔等人嘅，咁佢係吸晒落去，咁啊佢會起一啲孔啊，起一啲跡。咁你如果用啲渣啲嘅紙，你想推唔開噶啦。正確嘅上顏色方法就係話，每一筆咧你想佢均勻嘅話咧，你係每次支筆係掂住濕嘅地方，推向乾嘅地方，順住一個方向嚟做，咁你顏色就會均勻噶啦。呢個問題睇嚟咧，更加多人會犯錯嘅，就係話你直接落個顏色，或者你用好少水嚟開，咁你就會一笪笪，好簡單。因為有時我哋分唔清楚你用緊嘅 poster colour 定用 water colour。OK， 正確嘅用法係揾水開稀嗰個顏色，開到你想要嗰個濃度，然後慢慢畫上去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你支筆太乾，好似而家咁樣嗱，我整乾淨晒支筆咧 ，OK， 佢冇咩水喺裏邊咧，你加顏色咧，你必然係會用唔得到嘅，同埋你上極都上唔，根本你支筆裏邊冇顏色噶嘛。而第二個注意重點就係話，水彩佢得意之處，佢同油畫最大唔同就係話佢可以喺水上面化。嗱，而家我整濕張紙先，然後你溝翻一個適量嘅顏色，就由得佢化啦。咁水彩好玩嘅就係喺呢啲顏色自然嘅變化裏邊啦。今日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。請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唔該你哋幫我 like 佢或者 share 俾朋友啦 ，subscribe 我 YouTube。咁我教嘅油畫班同埋素描班咧嘅資訊咧，你可以喺下邊嘅嗰個 YouTube 嘅基本資訊欄嗰度咧，會揾到條 link 可以入去睇下嘅。唔該晒，拜拜。